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VC 啊。嗱，咁我哋呢一條片咧就係嚟到打呢個強大的火力支援嘅第6級啊。咁我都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啦。咁點解我到第2朝先 up 到片咧？就係因為咧，琴晚我就完全專注喺不在狀態啦。咁係加上其實我係咁我不在狀態嘅原因係因為我太攰。咁因為我都講過，其實我仲返緊學嘅，同埋我禮拜五係特別多活動啦，所以就集中力就比較弱啦，就即係轉緊珠嘅時候啊，咁所以嚟到第2朝醒咗先至即係點講，啲轉珠技術先翻晒嚟啦。嗱，咁其實我大約8點半到已經通咗關嘅，咁不過而家先配翻，咁就真係有啲遲咗，係咯。咁呢一個關卡就聽講話係專係課水隊，不過梗係唔會聽啲人咁樣講咯，梗係要搞掂咗自己個成就先啦，就用落攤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片啦。嗱，呢一段配音係後製嘅，係。咁個配置就係有天蠍新弓炮啦、艾德同埋奧丁嘅。呢一個係一個好純種嘅配搭嚟嘅。好，刪細聲啲先，我驚冚咗我把聲。好啦，第一關咁就儲咗技先啦。嗱，咁同埋講埋啦，其實咧呢一個關卡我今日咧打第1個關卡嚟嘅。咁平時不嬲都係打啲公任務啊嗰啲咁樣即係點講，熱下身先噶嘛。咁而家即係等於攞呢個第6級嚟到熱身，有啲恐怖啊其實。所以啲轉珠比較即係點講特別差，不過之後都適應得到嘅其實。咁當然第一關你儲技，你梗唔好轉到咁惡先啦，係咯。咁呢度就留下心珠兩聲一齊回多啲，可惜天降。唉，咁之後呢啲天降就仲恐怖啲嘅，大家都睇到個 description 嗰度寫住話小心注意有無齒天降。嗱，呢度大佬要儲技，即係你天降都唔係喺呢個時候天降啦，係咪咧？好啦，咁嚟到第2關啦。第2關就係兩隻越戰越強鐵嘅，咁就不過廢嘅。咁就打死佢哋都未有骷髏骨啊！傻嗰啲人啫，加埋一個無齒天降真係智障嘅，呢啲天降真係。OK，咁秒咗，好恐怖啊！呢一隊係咪雙落隊嚟？其實好啦，嗱，鋼機有呢隻就越打越痛嘅啫，咁所以慢慢你中意打幾多都冇問題，同埋個 base 係勁低，你係求其轉都轉得過。你睇下個 base 係2000喎，有排都未疊加到上去17000啊！咁當然之後會連擊啦，嗱7 combo，嗱咁呢度又係得翻2隻暗珠咁，不過唔緊要嘅，轉晒佢，跟住又嚟多個7 combo，所以話咧我啲轉珠就好快適應得到。好啦，第4關啦，第4關係20萬防嘅水呢隻合咗體嘅水機牛啦，嗱咁開艾德就確保你可以破到20萬防啦。首先開個新弓炮先，因為得4粒你冇理由4粒都照轉㗎，咁轉多啲出嚟啦。嗱，咁就做到3 set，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求其轉6 combo， 拆開晒啲珠都打到600幾萬㗎。好啦，第5關啦，好燃燒一排同埋問號珠轉啦，咁就呢度就分開2個 round 打都得，不過又係無齒天降嘅關係。搞掂咗左面嗰隻先，咁就留翻啲就嚟儲下技啦，係咯。咁其實你可以捱佢2下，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你可以連續2下唔回血，等到佢打到你殘晒血先至一次過回啦。嗱，咁呢度又係無齒天降，但係真係要儲技得個天降。不過當然之後要進攻嘅位咧，佢咁樣天降法嘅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好啦，嗱嚟到呢度真係好大懵，嗱大家睇下，佢電擊咗木珠啊！咁呢度啱啱牆上面有3粒木珠，啱啱係可以燒得晒。咁但係咧，我開咗天蠍，嗱天蠍係冇問題，跟住開新弓炮將全行轉晒咗，5珠得翻2粒木珠。跟住呢度以為要重拍，跟住 hold 咗一陣，跟住諗話如果要重拍嘅話，咁就不如求其轉啦咁樣。
不過其實都唔算求其，有跌到粒水珠啦。跟住哇！呢下天降燒咗木珠，哇犀利真係世界級，好咁妙咗啦，有剩添嘅。第七關啦，第七關都係草技嘅，就係、固定副食2粒啦，咁就一 combo 咁樣啦。打到你殘血你先至轉心珠啦，係咯，腳一 combo。好啦，要回血嘅你可以轉翻高少少 combo 嘅，咁就未需要回血住，我就個人認為就最好有 CD1 先回啦。不過就如果你驚嘅話，都可以好似我咁樣 CD2 已經可以回住先啦。咁2 set 基本上都回到90幾%啦。咁我話啲技都彈翻晒，可以開始進攻啦。其實好啦。仍然係靠我唔住啊！呢個時候又唔見你天降俾我，真係唔好咁樣對我好冇啊！硬係逆我意嘅真係。其實啱先都唔叫逆我意啦，啱先打暗基友嗰度真係太卑鄙啦。嗱，由於我唔想喐到嗰啲位嘅關係，就極度小心轉啦，就咁同時其實都減慢咗佢嘅速度，都冇咁好。如果你係比較豪爽啲嗰啲，求其撞落去咁樣啦，就其實撞落去都唔知扣幾多%，你唔知幾多血，即係應該都唔會太，即係影響太大嘅。因為我記得我琴晚就撞咗落去都唔死嘅，係咯。咁好啦，呢一度就卡心卡暗珠非常之好啊。其實又唔叫卡暗珠，冇卡到。好啦，呢個位就暗珠就比較難連啲啦，因為俾粒火珠隔住咗啦。又俾粒木珠隔住咗啦，咁唯有靠疊珠啦。咁呢度其實3 combo 都秒得到，所以我就唔理個 combo 數啦。咁好啦，入到尾王啦，最緊張嘅呢個時刻啦，30粒水珠係咪30粒咧？定係20粒咧？我唔記得，應該係30粒㗎，唔係咧點樣咁難啊？係啦，嚟到啦，首先轉咗啲唔係轉咗啲水珠先啦，跟住之後都會開龍克女珠啦。係啦，哇！咁又天降多一 set，真係呢啲無恥天降真係太恐怖，實在。好，盡量累多啲水珠出嚟，不過要注意，千祈唔好整到圍城咁樣，整到圍城咁樣一樣都係回 G 嘅，所以要適量，大家要個控珠能力要比較好啲。咁我呢度算叫控得唔錯嘅，我有計數，如果真係嗱呢下。嗱，咁一 combo 燒晒佢，因為我驚咧，如果我連其餘嗰幾粒都燒埋咧，我就會即係點講？滿足咗佢個需求，又跟住佢又從頭再嚟過，又整多3粒俾我。咁我嚟到呢度有鏡全開啦。咁好彩冇水珠喺新弓炮下面，可以俾我開到新弓炮啦。嗱，咁數下，我呢度當然係知道係9粒數，我純粹數下點樣排法嘅啫。咁就攞咗水珠做直排啦。咁火珠其實係可以分開2 set 嘅，啱啱好6粒，咁就呢度就臨尾補刀啦，呢度都叫臨尾補刀嘅其實。咁將 set 木珠就隔開晒咁樣搞掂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加1 set 天降，哇！真係恐怖，呢啲雙落隊嚟㗎，呢一隊大家知唔知？其實坦機都隱藏咗係落機嚟。好啦 ，victory 啦，仲要解埋單成就添，就係隊伍中有3個以上種族啊！呢個係我唔係有心解，係無意中解，即係而家解咗2個成就，就係我自己個人成就同埋呢個嘅關卡嘅其中一個成就啦。嗱，就係唔係喎，呢個料嚟喎。嗱，就係呢個啦，隊伍中有3個以上嘅種族成員少咗，都冇諗過要解。好啦。新卡嚟嘅，咁相信大家都打過晒，咁唔需要我解釋啦，係咪？係咯。好啦，多謝晒送機關騎士同送人面料，咁好啦，呢一條影片就去到咁多先啦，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，拜拜。